搞笑，哎呀流晒口水喎，哎呀，佢又唔怕醜嘅喎，佢啲口水，咦，唔肯跳啦，好嘢，應該係智商高嘅。係啦，講下佢就明㗎啦。大家睇下，我哋坐低咗5-6分鐘到啦，已經係咁嘅咯喎。先頭咧，老婆喺度講話，冇位啊，快啲啦，咁搞到我鬼咁心急。好明顯證實佢講嘅係啱嘅。嗱，啫雞煲啊嚟啦，好香紫蘇，而家打開嘅時候已經半隻雞，半隻呢度係40蚊啊，40蚊抵食啊，半隻。哇！啲雞好有壓迫感啊！佢哋坐住喺度等位，起碼呢度3-4張台㗎啦都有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南海千燈湖嘅燈湖西街啦。咁啊，好耐之前啊，舊年夏天嘅時候咧，咁啊曾經我哋一家3口嚟到呢度趁咩墟咧？其實夜晚嗰啲集市啊，咁趁住今日咧，就我哋又過嚟睇下。不過女咧因為要讀書，咪留喺屋企就冇過嚟啦。咁啊，而家係晏晝嘅3點鐘，咁啊咁早咧就應該冇嘢食嘅。我哋喺附近行下先，行完可能會去吉之島行啦，又或者喺附近食晚飯啦咁嘅。喺呢啲路咧一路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吉之島噶啦。咁至於嗰啲集市開未咧，我唔知，因為今日咧係星期日嚟嘅，開咗都唔出奇。同埋呢度好多嘢食嘅喎，呢個又有呢個大排檔啦，喺陳家祠附近又有一間。話說係咁嘅，我哋好明顯嚟早咗啦，但係再晏少少呢度應該會好熱鬧。咁我嘅諗法係咁嘅，我哋去吉之島行下先啦，就喺嗰度嘅啫嘛。咁啊買咗嘢，行下商場，食下啲小食，到夜晚黑咧再出翻嚟呢度趁熱鬧。咁而家3點啫，幾個鐘頭之後就到啦嘛。咁附近行下商場，飲下奶茶咁都好啊。到啦燈湖西街，咁啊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想喺呢度遊玩嘅話咧，我諗就啱時間先得。咁真好熱鬧喎，到夜晚黑又有人喺度唱歌啦，喺度跳舞啦，喺度 BBQ 啦。呢度就有條天橋過去對面嘅，咁我哋記住喺天橋咁就得㗎啦。咧最熱鬧咧都係我左手邊嗰度啫，我哋啱啱入嚟呢度咧。咁而家睇嚟對面呢邊咧都會有嗰啲集市喎，擺咗好多鋪頭啊。嗱，我哋上到嚟2樓呢度都幾正喎。雖然未開門，但係我絕對估得到咧，佢哋到時候會好熱鬧嘅。嗱，譬如會有呢啲圓台咁樣擺住喺度啦，對面又有吉之島，我哋去商場行下啦。對面有吉之島，又有保利嗰啲樓盤，又有寫字樓。我正喺度準備睇下樓價嘅時候咧，見到對面有龍船經過，同埋咧喺嗰個方向都好多人行過嚟。嗰個方向咧，其實就係啲人啊，未到夜市噶嘛，咁佢哋過嚟係入商場。今日天氣有少熱，佢哋過嚟呢度行下商場啊，夜晚食下小食啊咁嘅。而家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咁附近應該比較好嘅就係呢個樓盤啦。千燈湖1號。你估下幾錢？我知又有親戚買過呢度。係嘛？係。哇，係57,000啊！呢個係佢。不嬲都唔平。呢個係唔係呢個係最貴嘅？係啊。係咪佛山啊嚇，即係南海啦嚇最貴？我唔知，但係佢係超貴。大家睇下，4萬蚊1平方已經算。你又唔可以咁。但係咁喎，而且佢賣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大戶型，130平方米，168平方米，係啊，望晒成個千燈湖景嘅，係咪嗱？1800啊，平層嚟啊，即係成層都係你嘅。成層都係你嘅。呢啲啊，嗰啲啊。嗱，呢個平少少啊，呢個望唔到湖啊。佢高層先望千燈湖係咪？220平方米，310萬，喂呢個就平少少啦，2萬幾啦，咁咯。點入去睇？你點？嗱喺我哋呢度附近500幾米嘅啫嘛，咁樣嘅喎。
好似幾好喎！呢個3房2廳住到，如果你話同越秀區2萬幾你俾佢，你真係哎呀，你根本唔住得啊！但係呢度如果2萬零蚊，係又唔係唔住得嘅。住嗰啲嘅啫。唔係嗰啲寫字樓嚟嘅。通常係寫字樓呢邊，住宅就呢邊嘅。高層呢啲咯，咪就係呢個咯，咪就係呢個咯。嗰個唔知係咪千燈湖1號啫嘛？係啊，千燈湖1號唔係喺另外一邊。嗱，保利咪呢幾間咯。保利呢個係寫字樓嚟嘅，好似呢個唔係住宅嚟嘅。公寓啊。公寓又有保險公司啦，嗱呢個美國嘅保險公司啦，都有酒店嘅呢度。各位要翻到嚟呢度遊玩，咁有咩酒店選擇咧？絕對唔好以為南海嗰啲酒店肯定冇咁好噶啦，又或者性價比好低啦，絕對唔會。譬如係麗峰咁樣2.3公里，如果你翻到嚟呢度遊玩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住麗峰，咁然之後打車過嚟，因為行就無謂啦。其實行都唔係好辛苦嘅啫嚇。甚至乎如果你話住好啲嘅呢個萬豪都有，咁650米嘅啫。我記得萬豪好似都係喺呢個方向嘅。具體位置就不講了。甚至乎再平啲嘅呢啲柏曼精品酒店都有啊，係咪151蚊？柏麗酒店又有啦，1.2公里喺我哋度步行過去276蚊，可以喺呢度慢慢遊玩下。呢啲環境咧好舒服㗎，夠闊落㗎嘛。行到對面咧就係有更多嗰啲餐廳啊、奶茶店啊，坐下咖啡店啊咁咯。咁靚嘅湖就有揸車又好，冇揸車都得。呢度仲有個興海維樸酒店，唔知幾錢啦。我再嚟呢一堆咧，就係先頭我哋講嗰啲樓盤啊，千燈湖1號嗰啲啦，係啊，好誇張。跟住咧喺大概呢個方向前邊嗰度睇唔睇到嗰個位置？時代廊橋幾錢咧？370萬，大概平均係3萬蚊1平方米。咁但係呢啲3萬蚊咧，同翻到越秀老城區咧，就完全唔同感覺㗎啦。越秀老城區咧就真係好一般、好舊嘅啫。但係呢度咧，即使係二手都好，你係望住咁靚嘅湖景，係咪好舒服咧？200幾，如果喺越秀就嗰啲冇呢啲環境，冇咁嘅環境嘅，冇乜配套嘅。咁佢就冇望得千燈湖咁近嘅，咁梗係嗰個近啦，嗰個500-600係咪先？例如果呢啲真係亦都冇乜環境啊！你睇下再嚟咧，唔知大家可能因為今日天氣不是太好啊，極遠處嗰個就係瀝江公園。哦，嗰個有個塔啊，瀝江公園。以前去嗰個游水喎。係啦。瀝江大河馬唔係好記得啦。大河咪游水嗰啲地方咯。我都聽過，不過冇去過。我冇去過瀝江。至於呢邊咧，又有好多餐廳，我哋又去商場行下啦。喺呢度咧就有直接接駁過得到去嘅啦。下邊咧仲有好多呢啲細格嘅鋪頭仔，都有奶茶飲啊、檸檬茶啊嗰啲嘅。瀝係瀝啊！老婆喺度教緊我啦，科普緊啊。瀝江係一種好細粒嘅蟲，係蟲字一個類。係類似喺河入邊噶嘛。咁同埋字幕咧可能打唔到出嚟啊，就用個雷字嚟代替啦嚇。一個雷啊，佢係差唔多一種好似貝類咁嘅嘢咯。好細隻嘅貝，我哋食過嘅，我記得係。嗱，小朋友又開心啦，又可以坐火車仔，又可以下邊哇，仲有呢啲卡 DIY 手作小鋪喎，究竟係賣咩嘅咧？又有話用個菠蘿啤嚟整檸檬茶喎，12蚊9一杯，一齊啤佢。至於呢邊咧又有呢個奶茶鋪啊，坐滿人噶嘛，咁係幾舒服幾悠閒嘅。如果喺廣州市中心咧好難揾得到，所以咧有好多廣州人咧都係會揸車過嚟呢度遊玩，因為又唔使高速費，幾好啊！真係呢啲商場咧就超級大啦，仲有美心西餅嘅集市都有，因為中庭又有搞啲 show 咁咧，應該係。而家呢度咧就叫保利摩啦，即係保利嘅一個商場啦嚇，超級大，附近停車而家還好啦，都幾方便，因為我哋試過嚟啦，
都幾頭痕嘅停車。有啲小朋友喺度放下電啦，阿爸阿媽喺度睇住佢哋放電啦。咁我哋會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就係吉之島嚟嘅。最開心啊，有喜茶飲啦！外邊都有集市喎，我哋不如出去睇外邊睇下啦。有狗狗啦，狗狗想入嚟又唔主人又唔俾佢入啦。呢度似乎比先頭嗰度熱鬧得多喎嚇。先頭嗰度未開始，嗰度入夜先開始嘅。呢度係車尾箱集市喎，今日係狗狗活動啊！係喎，狗狗比賽活動喺度，幾開心！狗狗搞笑啊！你睇嗰隻戴住佢頂帽啊！你睇，有啲係怕醜嘅，有啲係好熱情嘅，好期待嗰個牧羊犬喺度嚟 show 佢啲技能。嗰個法國鬥牛筋係嘛？好似叫做流緊口水嗰個啊，對面猛咁喺度流口水啊！呢隻就好醒目嘅。呢隻好醒目嘅。嗱，狗狗喺度表演啦。那我們的所有比賽項目呢，都是以計時為主的，時最短、工時最短就可以獲得我們的第一名。搞笑，哎呀，流晒口水喎！哎呀，佢又唔怕醜喎，佢流口水，最聰明嗰隻，最聰明嗰隻嚟，邊係救佢嘅？唔係，佢哋可能都冇學習過嘅，超多。呢隻就最大，呢隻係咩啊？叫做拉布拉多，好似係叫做。最流口水。小朋友家長朋友們一定要看顧好自己的小朋友啊，不要輕易的伸手去摸狗狗，一定要徵得主人的同意之後呢，才可以伸手去摸咯。哇，開始有啲唔同嘅諗法啦。依家開始場面混亂啦。控制唔到啦，嗰隻咧就要有嘢食先肯行嘅。仲有呢個係呢度有呢個隻幾短。啲外國嗰啲人哋練咗好多次啊，我哋睇嗰啲影片咧，有啲狗好快，嗱最快就應該係呢個嘅，但係好明顯佢冇訓練過咯。個個都係嚟玩嘅。係，就係開心下嘅啫。狗狗很多，那狗狗呢也非常可愛。呢隻唔制啦。小朋友如果想要摸狗狗嘅話呢，一定要記得主人。佢諗唔到點解嘅。係未理解到啊。係啊。仲怕添，仲兜開添。未理解到你有啲。係啊，要咁樣食。佢先即係知啊。呢隻。哎呦！我。有啲小零食咁就開心㗎啦。最醒目就嗰隻啊，喺度睇住人哋。我有兩隻㗎喎，邊境牧羊犬啊，應該係。哎呀，唔過啦，唔肯跳啦。好嘢！應該係智商高嗰啲。係啦，講下佢就明㗎啦。講一句就得啦嗰啲。其他嗰啲諗極都諗唔到，淨係識得惡嘅啫。呢啲未得啊。嗰啲係嚟玩嘅。係。嗰啲嚟識朋友嘅。朋友嘅。哦，又要揾嘢食啦。除咗狗狗以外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嘢食嘅喎。呢度啊，章魚小丸子啊，大腸都有喎。但係啲狗狗咧，佢唔會因為聞到呢啲味咧就分神，都幾叻嘅其實。最熱鬧嘅梗係中間嗰幾間啦，咁啊都係以咖啡為主嘅，仲有啲小食啦、蛋糕仔啊。簡單睇過啦，嗰隻流口水嗰隻狗啊最搞笑嘅。咁嗰個應該係鋪頭主人帶過嚟嘅，就唔係參加活動嘅。嗰隻流口水叫咩啊？老婆話叫做法國鬥牛筋，係啊，應該係咁叫。商場咧，如果喺市中心，廣州市中心咧，你好難有呢啲活動嘅，有都唔熱鬧嘅。但係咧嚟到南海呢啲咁闊落嘅地方咧，絕對有啊！就喺商場上邊仲有條龍添。
一切都係做得到嘅。停車位又多，又係好平啊！先頭我哋停嗰度都要錢嘅，但係好平嘅啫。有買下手錶啦、眼鏡鋪啦，而且唔係嗰啲我哋落到去3、4線城市嗰啲，你講唔出個牌子嗰啲眼鏡鋪嘅噃。有呢個88㗎啦，先頭又有日本手錶啦，又有食娛樂㗎啦。先頭我哋又見到喜茶、星巴克，一切都有。如果你擁有一日嘅時間，你係可以完全喺度將所有時間擺晒喺呢度都得嘅。咁玩啊、電影院啊、購物啊，樓上又有餐廳啊、眼鏡鋪啊、賣錶㗎。賣下啲運動衫㗎，一應俱全。前邊咧就我哋最中意嘅吉之島，只可惜個女實在佢係要讀書，冇辦法啦就係要留喺屋企慢慢溫書嘅啫。咪又有快餐店啦，前邊又有賣運動用品嘅咧。呢個牌子喺廣州都分店咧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呢個咯，嗱，係啊，係啦，呢個牌子咁就係另外嗰2、3個牌子啊，梗係多啦。呢個不多嘅，呢度又有麵包鋪啦，新加坡麵包鋪啦，幾靚！哇，呢個好喎，榴蓮包裏邊有榴蓮餡嘅喎，25蚊8。呢個都係平時食嘅嘢多，嗰啲包唔算話砌得好靚啊，蛋糕嗰種嘅。喺嗰度有一睇，可以睇到整緊三文治啊，師傅仔幾叻。我女好想翻嚟戶外啦。咁呢度咧都有停車場。最初咧我哋係想停過喺呢度，但係咧擔心到哇會唔會冇位啊？即係好似而家咁咧，嗰部車咪停咗喺度入唔到嚟咯，冇位，所以係停咗過去對面。好在啫。咁但係呢度停車嘅好處咧就係好近吉之島嘅1步之遙嘅啫。更近嗰啲餐廳啦。仲有呢度仲有呢個居酒屋嘅喎，呢個居酒屋都幾好嘅。奶茶店實在多啊，各大牌子都有。咁喺呢度就可以入去吉之島嘅咯。咁如果我哋將架車停咗喺度咧，入嚟吉之島購物咧，係好方便啊！仲有均一價，喂，不如均一價買下嘢啦嚇！我哋一見到呢均一價咧，就咩都唔諗會入去買嘅。入去睇下先。真係多人啦！先頭我哋停車仲話點解咁冷清，梗係唔會，因為呢度夠大啊，咁所以咧唔會話啲人去晒邊啊，冇咁樣嘅。芒果買芒果食，好啊，20蚊一盒啫喎。呢度但係睇唔到1.5 kg 咯，20蚊啫喎。係啊，有10蚊均一咧嚟大採購嘅人就特別多㗎啦，尤其咧喺南海呢邊咧。好多人咧都係會擁有自己私家車。第一，因為佢唔似廣州咧上牌咁難，同埋咧唔似廣州咧嗰啲公共交通咁便利嘅。有架車咧就會方便好多。廣州嘅城市咧，佢所有嘢咧都集中埋喺一部分嘅。但係南海呢邊唔同啊，佢可能要去到好遠先至辦到另外一件事，所以佢哋會有車。有車嘅好處咧就係嚟大採購咁啊，一次過就買好多。就唔似我哋老城區咁，得閒又落去買個麵包啊都得。咁佢哋咧就相對有少少唔同。咁如果我唔係好認同呢個講法嘅，但係如果你話係咧，有少少喺外國嘅生活嘅咯。住喺一啲住嘅地方同翻工地方可能會比較遠，但係會揸車嘅。呢度有310蚊，好啊！仲有醬料淮山麵。10蚊均一，等我拎啦。又有啲烤串啦，即係醃好咗、醃製好咗嗰啲肉類啦，咁可以攞翻屋企 BBQ 啦。10蚊均一啫喎，醃牛肉片都係10蚊嘅。春天已到啦，好多人咧春遊啊，春天走去遊玩下、踏下青啊咁噶嘛。買啲嘢食，去啲草地坐下，咁幾開心，好似仙遊嗰啲咁咧。今日嚟到吉之島，我哋就唔會買呢啲嘅啦。平時如果大時大節梗係買啲翻去俾外母大人噶啦。咁今日不買了，都係買自己嘅嘢。買腸仔，呢個牌子好啊，20蚊啫喎。芝士有芝士喺裏邊嘅，又或者呢啲腸仔呢啲，我喺 Sam's Club 都有得買。我記得呢個，至於芙蓮
新西蘭鹿肉卷都有喎。鹿肉卷係點嘅咧？應該同牛肉差唔多嘅噃。我買啲日用品，好啊，好難得咧，有啲實體店仲可以咁旺。少有啦而家。好少有啦已經。呢個咩啊？呢個鮑魚刷，哦洗鑊嘅百潔布，呢啲就冇10蚊均一㗎啦。咁啊掃把啊、地拖啊、衫架啊，一應俱全。睇上嗰啲罐頭鯪魚啊，幾錢啊？10蚊一罐，豆豉鯪魚係嘛？珠江橋牌喎，英金錢都係一樣價。呢個意粉20蚊3包，我記錯。都可以喎。20蚊。我嗰日先至上網買咗，網上買都要8、9蚊。咁咪攞咯，係啊。雪糕機仲有冇先？好難得咧，上網買咧係仲貴過嚟實體買啊，差唔多。呢度起碼我哋見到實物啊嘛，咁啊所以咧永旺吉之島就咁熱鬧咁解啦。買啲包啊，好啊。奶黃包啦，20蚊3包可混搭啊嗱，呢度寫住。20蚊3包喎。係啊，20蚊3包啊。有9粒。得唔得？豆沙包、麻蓉包都係甜嘅多嗬。呢個黑色嘅咧，試下。佢唔包括吧？生椰拿鐵啊，朝頭早食呢個。印特呢個係10蚊9毫，唔知包唔包喎。我老婆咧就走咗入去買腸仔試食喎，我都試唔到埋去啊。因為咧，我哋想攞個有購物袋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嗱有購物袋啊。貴啊大佬！嚟到呢個壽司區啦，咁我哋應該都會買啲翻去嘅。嚟到吉之島點能夠唔去買啲壽司咧？要啲啦，嗱呢度吉之島好啊，唔使話千篇一律。但我哋中意食壽司，咪食多啲壽司啦。個老婆中意食餃子，咁咪可以買啲餃子咯。買一盒呢啲啦，嗱20蚊係咪？歡迎光臨。25啦，嗱咩都有啲，唔要海草，呢個30，買翻20。20蚊啦，就呢個啦，就係呢盒啦，我拎住，有呢啲北方麵點、韭菜盒子、南瓜餅都有嘅，呢啲大卷。似乎咧，對裡面咧仲有嗰啲綠餃子雲吞嘅添。係佢有啲香咗，嗰個好肥嘅，呢個就感覺冇咁肥，同埋價錢差唔多。一樣嘅，嗰隻大隻啲，肥啲，有蛋糕一盒咁樣19蚊，13蚊添嘅呢個同我平時食嗰啲似嘅瑞士卷39蚊。呢個10蚊喎。10蚊。睇落幾靚喎。咁咪試下啦。酸奶夾子蛋糕啊！酸奶蛋糕。甜嘅。唔係佢哋自己做啊，做好送嚟嘅。打折咯，已經開始打折嗰啲飯團啊，係嘛？飯團添，3蚊8啫喎，啱啱開始打折。我寧願攞個飯團。走嘅時候咧，我哋又發現呢度10蚊均一。嗱呢啲食完就好飽㗎啦，5蚊8。咁睇下可能仲會有小食㗎嘛？呢啲飲住先，買個翻去俾個女啦嚇，呢啲啦，佢中意嘅下午茶啦。咁啊嗰2個留翻俾個女嘅，我哋2個人係食呢一個咯。咁啊然之後今日都使咗不少錢啦，133蚊。咁其實有好多咧都係早餐啊、燒賣啊。後尾我哋仲發現咗嗰啲燒賣啊公仔點心燒賣咧10蚊一包咋。咁啊大多數咧最貴就係個糯米雞20蚊咯，單件商品，但係糯米雞喎。
咁呢個嘅價格係都係20啫，唔需要25。商場係超級多人嘅。小食呢度咧有餐飲區咧都坐滿人嘅。呢啲咧我就唔講咩味啦。等陣食飽之後咧，我哋附近行下，再過去對面可能會全部都係千燈湖西街嗰度行下，食嗰啲小食嘅。啲老細喺度準備緊。我哋食晒啦，睇下個女呢個係咪？好難開喎！佢呢個係10蚊啫喎，佢應該係一件嗰啲蛋糕裏邊夾咗好多奶油，我唔食啊！唔使，好唔好食？攞一嚿出嚟係嘛？哇，好難攞喎！你攞個筷子食啊！哦，咁樣嘅。你調轉個筷子。喺千燈湖呢度咧，咁啊簡單睇過行過，咁啊夜市嗰部分咧，我哋就決定唔等啦，因為而家已經4點半，咁啊唔知幾時開始噶嘛。肯定係入夜先至會熱鬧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過去禪城啊，即係佛山嗰邊啊，去食晚飯嘅。而家差唔多4點半過到去5點鐘到啦。據說嗰個餐廳咧係好火爆嘅，早啲過去攞位。如果冇位，再揸車翻嚟呢邊咯。到時就算咧係冇位，就翻去芳村食啊，都啱。而家應該到咗佛山嗰陣就到咗。你睇見咁多呢啲舊路啊、舊屋啊，就似係啦。舊屋嘅就佛山係舊啲，啱先嗰度係南海。啊，應該係啦。係啊，佛山啊，可能有啲似廣州嘅，就佢有新有舊咁樣嘅。所有車道都可通行，前面紅綠燈直行。南海咧就哇，全部叉晒。即將到達目的地。好，我哋揸咗10零分鐘車，20分鐘都唔使啊，就嚟到佛山呢邊啦，東方廣場。我諗喺東方唔係喺佛山嚟講咧，大家記得嘅地名咧，除咗祖廟啊各種以外咧，東方廣場都算係其中一個啦嚇。我頭幾次嚟到佛山咧，都係嚟東方廣場嘅啫。咁我哋等陣會去後邊食嗰啲遮煲嘅，不過而家太早啦，人哋都未開門。咁啊，然之後而家可能會去市場買幾條菜，因為我哋將個車停喺呢度裏邊啦。係啊，一路開入去喺個商場度咁兜嘅，好搞笑。翻到嚟佛山呢條路係咪完全唔同啊？嗰啲感覺咧係有少少似翻到去廣州老城區咁嘅，又係有好多地鋪啊，條路又係會好窄啊，停車係好難啊，咁先能我喺南海停車幾舒服啊！呢個叫做文興市場啊，睇上去都大嘅喎。嗱，嗰度有得入去啦，水產街呢度入去賣菜嘅，應該係怡東花園幾錢話20幾萬？32方1萬多啲。嚇？喺邊㗎？6萬，1萬鬆啲一方。係啊，好舊㗎係嘛？116平方下邊又係怡東花園喎。嗱，就算係東方廣場啱先我哋嗰度咧，都係1萬多啲嘅喎。而家平咗好多啊！真係，抵買啊！梗係啦，好過咩啊？真係1萬多啲，大部分都係。2房1廳120萬。佛山啲樓2房1廳66萬。2房1廳66萬。又有呢啲咁大嘅市場，咁有生活氣息，好似翻到廣州嗰啲生活嗰啲市場啦。咁啊，南海咧就少啲咯。喺呢度入嚟買下市場啊！喺佛山最緊要有部電動車電雞咁就得㗎啦，幾大喎市場又。先頭我哋睇咧，仲話呢個市場唔係好大，但係嚟到睇見啦，大家都咁大嘅喎。買粟米5蚊4條，好靚喎啲粟米，5蚊4條買咗粟米，繼續行。我哋會買啲蔬菜。肉就唔會㗎啦，咁啊呢個市場咧就都應該係好舊嘅，但係應該係近年翻新過嗰種啊。咁啊再嚟早排咧，我哋又拍過一個蕎菜，觀眾就講啦，有蕎菜食，因為通常到而家呢個時候咧都會有得食㗎啦。炒燒肉最多，咁啊去拜山咧就最多食啲味嘅蕎菜啊，炒燒肉啊，落少少蝦咁樣嘅都多啊。枸杞葉啊6蚊1斤。呢啲啊真係好有生活氣息嘅市場，要枸杞葉好啊！早排都有少少熱氣，早幾日我哋去飲完嗰個湯友咧，啲
啲事都冇晒，真係㗎。早幾日我都仲驚啊，死啊！會唔會近期嗰啲又緊要咗自己領嘢咧？咁都驚咗幾日嘅。跟住嗰日飲完嗰個枸杞湯咧，咩事都冇。早排咧，近期都有少少反覆嗰個疫情，我都以為自己領嘢，喉嚨痛咗幾日。跟住嗰日一飲完嗰個湯，嗰個即係對住埲牆食飯嗰個湯咧，跟住就冇咗一回事啦，就係即係個喉嚨唔痛嘅，就係呢個枸杞葉，呢個摘咗嘅嚇，6蚊一斤，6蚊嗱咁啊摘咗就6蚊，唔摘咧就2蚊半，咁啊一來係人工啦，二來咧佢條框都重嘅，冇咁擁擠啊，但係都幾有倫敦路市場嗰種感覺㗎。下次我哋離開佛山啊，可以嚟呢個市場行下。咪成日揾唔到題材啊嘛！第一佢哋呢度咧啲檔販啊，或者係買餸咧，附近居民啦，咁啊都係講粵語嘅。咁啊賣嗰啲嘢食咧，都係平時我哋食開嗰啲。咁啊，你話環境好唔好咧？肯定又唔係話好到不得之了嗰種，地下都係會有少少水漬啊。咁啊呢啲咧就係生活氣息啊。譬如話仲有電動自行車行埋入嚟啦，買生菜，菜心嗱2蚊啫，而家寧夏菜心。尖葉都係3蚊半，呢啲市場好啊！我哋最中意呢啲啊，明碼實價，生菜1蚊添咋。不過咧就冇咁精神呢啲。哇！呢度仲有賣豬肉添，咁睇嚟呢個市場真大喎。即係你話夠唔夠西朗大隻，應該唔夠嘅，唔夠沙縣大，但係都好大。原先我以為呢個市場好細嘅，豬肉就唔買啦一大咁啊，價錢又唔貴，咁啊多人嚟買，咁啊良性循環咯，係咪先？香蕉2蚊2一斤，屋企仲有唔買了。市場越行越多添啊！前邊仲有喎。咁可惜啱先我哋喺吉之島買咗咁多嘢，如果唔係可以再買啲，留翻下次。先後咧，我哋停去東方廣場停車嗰度咧，都有停車位，5蚊1個鐘就抵停嘅。可以過嚟呢度買下餸啊，食下嘢啊。係啊，新堤市場好出名嘅，我都記得啦，好大好大。嚟到而家呢個鐘數5點17分，好多街坊市民咧，雖然係星期日都會買啲餸，又或者買定啲餸啊，聽日翻工㗎啦嘛，咁啊買定啲都有嘅，又有燒肉賣啦，似廣州趁墟嗰啲感覺嘅，咁啊還下價5蚊6蚊，個靚女又話要5蚊，個老細話要6蚊，好搞笑嘅。仲有農民阿姨攞餸出嚟賣添，同埋檸檬，可惜買咗，乎石硤龍眼都有啦。又1年過去，舊年不停喺度講話食埋呢次就冇㗎啦嘅龍眼，依家又見翻啦。呢度又係一個市場啦，超大，烏臘啊，各種都有呢啲咧，就係好舊嗰種街市嗰種感覺咯。地下又會有積水嘅，但係咧嗰啲嘢食咧就價格唔係好貴，同埋都係居民最中意食嗰啲嘢食啦。燒臘譬如話。而且價格仲好平啊，1蚊添嗰啲菜，真係犀利。下次真係可以過到嚟佛山，作為一個環節嚟呢度拍攝，1蚊半嘅嗰啲，呢度叫做屋仔美食，咁咧就係坐喺路邊嘅美食，佢哋有室內嘅，不過咧通常室內咧都係冇人坐㗎啦。而家天氣唔係太熱，梗係坐戶外㗎啦，且坐戶外好咁樣㗎啦。再晏啲咁多都冇位，啱先我哋想坐呢個位，而家都冇咗。廣州有好多咧傳統都保留唔到㗎啦。咁好多地方食嘢咧都係掃碼落單嘅。呢度咧不單止唔係掃碼落單，仲係手寫落單添，自己寫嗰種啊。喺度睇緊食咩？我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先啦。最近呢度地鐵站叫做普均北路地鐵站，步行我講緊嘅係15分鐘就到得到㗎啦。咁啊就喺面前呢條路一直往前行，咁啊到咗。姐煲係嘛？姐煲啲咩咧？即係嗰個煲仔飯嗰啲咧，咁樣擺落去啫咯，超正㗎。仲有牛仔骨啦，48蚊咋。
遮牛肉粒48蚊咋，特色煎魚腐28蚊咋喎。遮線嘅酒樓啊60。係啊，遮魚泡又有43，黃鱔啊48，就係呢一面啊，除咗嗰個啫雞半隻40蚊，全部都係40零，半隻係啦，我哋就打算半隻招牌啫雞牛仔骨，咁啊已經差唔多噶啦，咁啊仲有大腸啦、啫豬雜啦，呢啲唔要，係咁啊竹腸並生腸啊40啦，雞翼啦、排骨啦，好多30零蚊、40蚊，最貴都不過50。我就好中意啫通菜，但係咧有時候會太鹹，因為啫煲唔鹹，通菜又唔好食嘅。5柳蛋啦，我哋再加多個呢啲咁咧25蚊嚇，菜全部都係25蚊，有啲湯啊、鯽魚兩味湯啊，48啲人多就好啦，或者天氣再凍啲，今日都暖翻好多。咁啊，椒鹽鵝腸丁又有，超正。先頭我哋買咗咁多桑葉啫嚇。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坐低咗5-6分鐘到啦，已經係咁嘅咯喎。先頭咧，老婆喺度講話，冇位啊，快啲啦，咁搞到我鬼咁心急。好明顯證實佢講嘅係啱嘅。嗱，如果而家嚟到得翻2張台嘅啫，而家仲未開工，啱先至收單嘅阿老闆娘。咁啊落咗單之後咧，大家就好踴躍、好默契咁樣嗱臨攞張單去俾阿老闆娘落單嘅。嚟嘅都係後生仔居多，家庭客都有嘅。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咁啊已經係6點鐘啦，咁啊等得係有點而長嘅，因為佢哋落咗單先做嘅。咁啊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個餐廳客人咧已經坐到咁噶啦，應該就已經冇吉位噶啦啊！至少我眼見就見唔到啦，好誇張嘅時候咧就已經開始陸續上菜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聽到隔離台啊就話煎麵係要等好耐，但可能會煎麵咧係佢哋嘅招牌菜。咁啊佢應該會先做完嗰啲煲仔菜，先至去做煎麵，所以時間會比較長，我估㗎咋嚇。咁各位觀眾翻到嚟以後咧，就想試下呢度咧，咁就願意等就等，唔願意等咁啊叫第二樣餸。啫雞煲啊嚟啦，好香紫蘇，而家打開嘅時候已經半隻雞，半隻呢度係40蚊啊，40蚊抵食啊，半隻。哇！啲雞好夠鑊氣喎，下邊嘅油還好啊，咁啊啫煲肯定係會有㗎啦。有先夾嚿我最中意嘅雞髀，雞胸，雞胸我啦，呢啲雞胸我嘅一睇就知道。雞翼、雞髀。食啫煲咧就一定要配有呢個嘅，冇呢個咧就會令到成個啫煲咧失色不少㗎啦。嘢食就要慢慢等，我哋等咗差唔多半個鐘，同埋超香嘅紫蘇葉味，好勁紫蘇葉味，好勁！哇，我好中意紫蘇葉。如果對於紫蘇葉唔抗拒嘅觀眾咧，呢個咧令到你真係好。啲紫蘇葉咧係新鮮落去嘅，一掟落去嘅，就唔係話搣開啊點樣冇嘅。同埋咧雞咧就夠乾身，係新鮮嘅雞，食到隱隱約約嗰啲酸酸地嗰啲新鮮味啦嚇。幾好，調味可以，調味可以又唔好太鹹，但係你話完全唔鹹又唔得嘅，果然不錯啊！有碗飯咯。係啊，但係阿老細好忙咯，見到食嚿辣椒咧，呢個應該唔係辣椒，應該菜椒嚟嘅。辣椒啊！辣椒，燒野菜啊都係咁嘅，同埋咧佢上菜嘅時候咧係唔會睇嗰個牌嘅，佢就問你有冇叫嗰個餸，咁啊有佢就擺低嘅。佢係呢種煲嚟嘅，唔係嗰啲瓦煲，即係灰灰地色嗰種咧，就係呢種啦。下邊有不鏽鋼盤墊住，咁啊台布唔使要嘅，同埋個煲咧，因為佢保溫啊，依家仲熱嘅。咩熱啦？據說話有一排過得一排又會有冷空氣啊，嗰啲到時再算咯。但係咧，就算因為個煲咁熱咧，冬天嚟到都冇問題嘅。同埋已經開始等位啦，哇！好有壓迫感啊！佢哋坐住喺度等位，起碼呢度3-4張台嘅啦都有。老細咧就不緊不慢咁樣喺度嚟上緊菜，佢要快，好容易嘅啫嘛，絕對唔會，要慢慢品嚐嗰啲先至係美食。酥味咧入到去裏邊嘅啦，雞白肉肯定係冇乜味㗎啦，好正常嘅。
但係咧外表呢度咧都係好夠紫蘇嘅香味，好夠。嗯，得唔得白飯？要，梗係要白飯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呢個靚啊！我食呢嚿，哇係啊，個雞髀肉啊呢嚿。可以。有啲辣啊！佢唔係乜嘢，佢係辣啊！老婆食到辣椒佢唔受得㗎。夾完洋葱呢啲傳統嘅粵菜咧，我哋真係啱我哋口味。少少辣可以接受到嚇，唔好嗰啲油鋪滿嗰種辣就不得了。有少少燶邊嘅呢度，嗰個雞髀肉好食。開始食到咧，因為個燶啊，有少少嗰啲焦香味，少少但不多。好似啲雞咧都肥嘅，老婆係欣賞緊個雞，都係大排檔先好食啊！有氣氛啊！跟住又到牛仔骨啦，老婆喺度處理緊啦。最多係叫煎，最就係要有呢啲。超勁，48蚊就好似，唔貴啊！牛仔骨喎，龍線都係，哇，好正！呢個呢啲真係最高。好耐未食過靚牛仔骨，仲喺度加熱中。係啊！至於呢邊個煲仲喺度熱緊㗎，呢度啊仲熱緊㗎。同埋咧，老婆啱先講過，就呢個雞咧係每一嚿都食得嗰啲頭尾尾都唔會有擺落去嘅。嗰間又係咁嘅。哦，你記唔記得？識整嗰啲都係咁。識整嗰啲就係，因為你唔可以啲頸又放，你頸頭又放落去，咁咪變到你咪會係啊睇落去份量好似多兩嚿，但係你要減少個熱力㗎嘛，唔可以太多嘅，多嘅佢就會唔夠熱力㗎啦個煲。食咧，佢係叻過我嘅嚇，呢個係事實。哇！食呢啲都算比較重口味嘅菜咧，就一定要有呢個嘅啊！哇，咁先好味㗎嘛，係咪？啲先叫風土人情、煙火氣㗎嘛，係嘛？我食嗰嚿啖啖肉，好正好正，仲咬緊依家，跟住繼續食飯。所以你話唔好做嗰個位係啱㗎。好大壓力啊！嗰個位。接落嚟到牛仔骨咯喎，醃就肯定有醃過㗎啦，係嘛？嚿呢啲試下先。牛仔骨唔醃啊，好鬼韌嘅。你咬都咬唔到啊！係啊，會唔會好鹹啊？好熱啫，我淨係知道鹹唔鹹，我唔知嚇。等一等先。好味啊！醃就肯定醃過㗎啦，亦都肯定食到少少意粉嘅味，但係咧都好合理。咁啊，通常牛仔骨咧要冚嗰啲意粉味啊，嗰啲黑椒啊，各種嘅唔通白雜嘅咩唔得㗎嘛，都係有黑椒味嘅味道。絕對唔會話俾嗰啲意粉啊嗰啲味咧搶走咗佢。接落嚟試嚿燶啲嘅呢個，啱做好嘅五柳蛋。佛山對五柳嘅理解咧，肯定同廣州人有唔同㗎啦。首先咧，我見到嘅佢係啦，酸梅就已經係有啦，酸梅啦。廣州基本上唔使諗，冇嘅幾傳統。你睇下有啲店冇嘅，我都經常食嘅。第二佢嘅蛋咧係呢種咧，佢應該唔係用嗰種平底鑊煎嘅，炸㗎。呢啲係炸嘅，有啲用平底鑊煎嘅，五柳又要炸。一定係要點解要炸咧？就係令到佢氣孔多啊，多咗咧咁啊，嗰啲吸到嗰啲五柳汁。但係咧有時候五柳汁咧又會調到好酸嘅，有啲。至於呢度係咪咧？我唔知啊，食咗就知㗎啦。試下先，我對呢個美食要求都好高。嗱，佢炸過之後咧，咁啊吸到味㗎，肯定會啊。個五柳咧，亦都唔會好酸。但凡咁樣急火炸嘅嘢，尤其蛋啊，都肯定會好油膩嘅。但係咧，加咗五柳之後咧，佢嘅油膩感啊減少咗啦。咁啱咧，嗰啲雞蛋啊，又會索到啲五柳汁喎。因為發明呢度美食嘅嗰個師傅就真係勁。而且個蛋咧唔會話呢個嚇，我講唔會炸到好老喎，幾好。冇試38定35，咪嗰個飲湯嗰度啊，即係多寶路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嘅美食。呢度啊，我哋上次28定25呢個38嘅呢種，啱平咗20蚊一盤。係好食嘅真係，佢唔會好油膩，又唔會話嗰啲五柳料好搶好攻鼻，我好中意呢個。最終埋單122蚊，
真係誇張。我哋應該係第二頭客走嘅。咁呢度3間食肆咧，就喺呢度做到咁嘅啫。嗱，排隊都仲有咁多人，啊，真係犀利！呢度記住個名叫屋仔美食，雞煲都可以。嗱，呢一間雞煲都幾熱鬧嘅。咁啊就係呢2間啦。中意食雞煲就呢度，又炭爐雞煲嚟㗎嚇。咁啊可能因為天氣比較熱啊，所以炭爐雞煲冇咁多人嘅啫。至於一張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就係咁樣樣啦，就冷清啲啦。可能夜啲會好啲啦。呢啲飲啤酒啊、食燒烤嘅咯。我哋去食嗰度咧，都係啲後生仔居多嘅，家庭客有1-2台咯，都係嗰啲年輕人咧過嚟佛山遊玩啊、祖廟啊，咁佢知道有呢個美食就有時間過嚟咁啱，又有位喎，咁啊過嚟食啦。其實通常咧，我哋翻到嚟揾美食咧，都係咁，你先做好幾間功課，袋住先。嗱，你知道祖廟附近有嗰幾間喎，咁嚟到咁啱，時間做得到，因為呢啲好爆棚嘅，唔係話想食就食㗎。即刻見到有咁啊坐低食。嗱，對面呢啲咧，我哋先頭都經過，我哋話如果冇位咪食呢間咯，好彩揾到位啫。但係呢啲咧就咁樣嘅，食㗎。係啊，坐喺門口企住嗰班人，喺門口企住等，都係要等㗎。等到啊！同埋咧，佢呢個餐廳咧慢工出細貨，唔係嗰啲一點完落單即刻有，冇嘅，等半個鐘。坐滿一輪嘅。係啊，佢先坐滿，點好晒餸，收晒牌，先至去做㗎噃。真係犀利。就一路排隊咁。係啦，一做就做晒嗰啲田雞煲，跟住一做就做晒同一款餸咁樣，咁出嚟已經差唔多7點鐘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廣州揸車翻去咧，都差唔多1小時30分鐘。咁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，多謝你，下集見。